小夜燈 Read and Hub， 香港夫妻臨瞓同你傾下偈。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新一集嘅小夜燈 Read and Hub， 我係 Rebecca， 我係 Hugo。咁今日咧，我哋開宗明義啊，嚟傾呢個自信心爆棚。你就自信心爆棚。咁啊，點解我哋講呢一集嘅主題咧？其實因為我哋最近同個朋友即係 gathering， 大家傾偈嘅時候咧， deep talk 一下嘅時候，係啦，跟住就有個其中一個朋友咧，就非常之有趣嘅，即係我估同席間我哋嗰日記得嘅五個人當中咧，我估得嗰位朋友同埋你咧係可以互相升到大家，明大家做乜嘢，明邊方面先？因為嗰晚就大家講到一啲即係可能一啲不安啊，或者唔安全啊，係啦，冇乜自信心啊，或者會去內耗啊 question 自己嘅時候咧，跟住嗰個朋友咧就分享，即係佢就話佢覺得佢夜晚都會反省自己嘅，因為佢反省自己就話，唉，我下次咁講就會更加勁啦。唔係，第一個步係我今日做得幾好，但係我咁樣做會更加好。係，所以佢嘅第一個 step 咧都係會先認同咗自己，覺得自己做得好，跟住再諗下次點樣做得更加好。咁其實我估下次點樣做得更加好咧，即係我都會咁樣諗嘅。係啊。咁但係通常第一步咧就會有啲唔同啦。即係第一步通常就係會覺得啊，我今日做得唔係幾好。咁我估係比較積極正面嘅人先至會再諗啊，但係我下一次咧咁樣做咧就會更加好啦。係啦，如果再差啲嘅情況咧就係我今日做得唔好，係點解我做得咁差㗎？係或者甚至乎點解都唔問啊，就係我真係做得好差。係啊，就不停咁 loop 咯，就係我哋可能之前講內耗嗰集啦，就淨係會棘住喺自己表現得唔好或者所謂犯咗錯嘅地方度係咁 loop，咁就唔諗改善方法。咁我都會諗改善方法嘅。咁只不過我就係同嗰個朋友唔同嘅第一步咧，我就難啲去覺得我今日做得幾好，幾勁喎！係咁，但係咧嗰晚講嘅時候咧，你就笑到即係見難見難咁啦。係咩？我見唔到自己喎。即係你哋兩個一齊喺度講，係咯咁樣。但我同意有自信心呢樣嘢嘅，即係我覺得你有自信心，即係我覺得有自信心係好嘅。Okay，就同意呢樣嘢嘅，係咪？係啦，所以我係咯，你覺得自己覺得做得幾好，跟住諗下點樣做得更加好。即係我覺得佢係咁樣啦。我有少少唔同嘅，因為我係好少諗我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咧。係因為已經夠好啦。我都算幾好啦，已經。我即係你冇一個上進心。我未必有嗰個上進心，除非嗰個位真係我遇到一啲困難、一啲困境，可能會想解決佢。但係如果個狀態已經幾好，咁我就未必會我要更加好、更加進步，我就未必會有呢個諗法。你通常係玩 board game 咯，即係玩 board game 去到有啲位，可能你都係贏咗嘅，但可能係啱啱贏過人哋。但係就其實有啲更加好嘅方法，更加聰明嘅方法，咁你可能事後先諗到，你都會哎呀咁樣嘅。係咯，或者可能係一個玩呢個新嘅 board game 或者新一個接觸嘅嘢嘅時候，我會想揾到其實佢嘅核心係點嘅咧？即係嗰個最核心嘅原則係點嘅咧？我揾到嘅話咁我就即係解開咗呢個謎團啦咁樣。我會比較係一個解謎多過係我想下次做得更加好。即就算我下次做得唔好，但係我解開咗咯，我知道咗睇通咗，可能係人哋做得好好，所以我睇通咗，我都 OK 嘅。其實都係呢樣嘢有啲唔同。咁嗰晚咧，我喺側邊聽，即係你哋兩個講話，係咯，做得好啊，係嗰啲樣嘅時候，跟住我就覺得你兩個都係好有自信嘅人啊。咁佢即係嗰位朋友都有分享下自己嘅自信點樣嚟啦。咁可能係佢嘅經歷，即係可能由細到大長大嘅時候嘅經歷，佢每次學到一樣嘢，跟住有改善或者 achieve 到某一啲嘢嘅時候，都會令到佢嘅自信心慢慢 build up 翻嚟啦。咁朋友就今日唔喺現場啦，咁我就問下你先啊，另一位有自信嘅人，咁你覺得你嘅自信係點樣 build up 翻嚟嘅咧？我覺得嗰日講咧，即係兩種唔同即係自信嘅 build up 嘅方法嚟嘅。其實即係佢嗰種咧，好多人講就係話一個有自信心嘅人係點咧？就係一個好細嘅成功。可以令你得到好大嘅滿足感，即係講唔成正比嘅東西。咁有啲人好唔自信，就係一個好大嘅成功，可能都係得到好少嘅即係滿足感。其實我諗即係拉翻勻嚟講咧，其實大家可能得到嘅成功同失敗咧，唔會爭好遠嘅啫。但係你點樣去即係通過小嘅成功去放大你嘅滿足感，呢個就係我覺得佢比較算係呢一種多啲。即係你意思係可能有一啲冇自信心嘅人，其實佢唔係一路都係 loser，佢唔係乜都做唔到，係啦，而係佢就算 achieve
achieve 到有一啲嘢都好，佢都唔會喺當中獲得相對應或者甚至乎係比較大嘅成功感，咁所以就慢慢變成一個冇自信嘅人。即係好似兌換外幣咁啊！佢匯率一路都好差，一路都即係你俾幾多成功佢，俾幾多讚賞佢，其實佢都唔會得到自信。你要改嘅係嗰個匯率啊嘛，其實係。咁呢個係一種啦。我覺得佢就係佢得到好多小嘅成功，跟住佢就嘣。係佢匯率一直都好高。佢一路都好高，而且佢嘅成功都慢慢變大嘅咁樣。咁我自己咧有啲唔同嘅，因為我自己覺得我唔係話得到好多成功，或者我唔係喺成功當中去揾到自信心嘅。我反而調翻轉，就好似頭先所講啦，我揾到嗰個核心啊，即係其實係好似一個 board game 又好，一個問題又好，其實原來呢件事係咁嘅啫喎，咁我就會好舒適去做嗰樣嘢。喺我自己嘅人生當中咧，我都覺得類似嘅，即係例如原來人其實係人有道德就 OK 嘅咯，咁我唔成功其實冇所謂嘅，即係我做一個好人，咁我係冇人可以攞得走嘅呢樣嘢，咁所以我係一個好人，我就值得自信，我就有價值嘅咯。甚至乎我作為一個人，我已經有價值噶咯。咁但係你呢種自信本身已經係，即係你個思想模式本身已經好有自信啊嘛。因為你唔會俾外界去 challenge 你嘅對於做人嘅 ultimate goal 嘅嗰個目標。但我覺得呢樣嘢都係讀書讀翻嚟噶嘛，即係讀書讀翻嚟意思就係你唔需要成個過程或者成個經歷都係通過感受自己去消化，然後有啲人已經消化咗俾你啦嘛，即係例如即係莊子話寵辱不驚嘅咁樣，咁有人鬧同有人讚，其實都係咁嘅啫，唔係好影響嘅啫。或者可能話孔子咁樣，因為孔子佢所講嘅都係即係你要做好自己啊，其實你唔係要在乎其他人嘅眼光目光嘅咁樣。咁我覺得呢啲嘢我吸收咗，我覺得係喎，咁其實就可以變得你只要存在就有價值啦。咁你否定唔到自己存在噶嘛？咁你咪存在即有自信咯，咁咪幾好？即係你唔係冇受外界嘅影響，只不過你嘅外界可能係喺書度讀翻嚟，又或者嗰啲外界咧已經係即係死咗好多年，所以你唔會受現世嘅人嘅外界去影響你，因為即係譬如。Let's say 喺香港先算啦，即係好多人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即係30出頭咁樣，咁可能就已經會喺一個 list 咁樣去 check 噶啦嘛。即係譬如我儲到幾多錢啊，我而家份人工係幾多啊，跟住我將來有冇得再升啊，我幾時可以買到樓啊，諸如此類一堆嘢。咁但係你明顯地就冇俾呢一個外界嘅 checklist 去影響到你啊嘛。我覺得係 priority 嘅問題咯，即係如果我覺得你作為一個人嚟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或者想做嘅嘢，呢樣嘢排得高過錢好多嘅，咁咪變咗我得到嘅滿足感會比起我即係得唔到滿足嘅嗰部分係大好多咯。咁如果有啲人其實將錢排得好高嘅，咁錢係一樣你永遠都唔可以靠自己 achieve 到嘅嘢嚟噶嘛，即係當然你都可以賺到錢啦，咁但係永遠都唔盡噶嘛，咁所以就會變咗做即係佢哋會一路得唔到滿足。其實佢哋個標準 set 咗做一個即係唔可以靠自己嘅嘢咯。但係有啲人就可能會覺得我唔係即係唔係我想嘅呢樣嘢，即係我冇自信去 set 一個我自己 achieve 到嘅目標俾自己，你明唔明我意思？唔係你想，你呢個諗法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冇自信。係啊，所以即係睇下你今晚可唔可以睇到當中嘅嗰個原則啦，就係即係，所以我就係話你一開頭可以用話譬如我覺得自己做一個好人，我就已經係有價值啦。呢樣嘢本身呢個 mindset 已經係好有自信嘅表現。而如果今日我哋面對一個冇自信嘅人，你同佢講其實你做好人已經得噶咯，呢樣嘢完全擺喺你手噶。但會唔會係個先後次序唔同咧？我就係覺得，即係當你個價值感係夠強嘅時候，即係話你點樣睇咩係有價值，先至會令到你有自信，而唔係你係先係一個有自信嘅人，跟住你先至可以決定乜嘢係有價值。即係乜嘢係有價值同埋有冇自信呢兩樣嘢咧？我覺得即係邊樣嘢難攞啲咧？其實就係問呢個問題啊嘛。即係邊個係因，邊個係果啊嘛。即係我理解咧，價值呢樣嘢咧，其實係相對客觀嘅，同自信比起嚟嘅話，點解咁講咧？即係價值咧係一樣，即係可能我哋大家都通過，例如所謂普世價值咁樣啦，就係大家都通過同樣嘅原則，例如話我哋唔好傷害人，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可能人係有自由嘅咁樣，一步一步推出嚟咧，其實大家都會推到就係你身為一個人存在於呢個世界上咧，係一樣有價值嘅嘢嚟嘅。即係呢一個推論係唔係得你一個會做嘅，而係人人都會做，人人都可以做到嘅，呢樣嘢普世嘅咁樣。所以我會覺得價值或者人係有價值呢樣嘢咧，可以話係一個即係 by default 嘅嘢嚟嘅，係客觀嘅。即係對於你嚟講，係啦，你可以咁，你可以叫對於我嚟講，但係喺我嘅信念當中就係呢樣嘢應該係所有人都係咁嘅。
係自信心咧就唔同喎。自信心係你點樣睇自己，其實係，所以呢樣嘢係主觀嘅。所以即係你覺得自己好，你覺得自己唔好，呢樣嘢咧係難啲嘅對我嚟講，因為佢個狀態係浮動，亦都冇咩 support 喺後面嘅。所以如果你唔覺得自己有價值，或者你唔承認人係有價值嘅話咧，其實你係冇辦法建立自信心。我頭先咁樣聽你講咧，我唔知即係我覺得自己唔算係特別有自信嘅人嚟嘅。雖然可能識我哋嘅朋友，就算係現實世界當中識我嘅朋友，都應該唔會咁樣認同啦。但係我自己評咧，特別係對比你咧，我唔會話自己屬於有自信嗰 type 嚟嘅。因為頭先你咁樣講咧，即係話你講到即係人嘅價值可以係一啲好 kind of basic 嘅嘢啦。咁所以 as long as 你做到咧，其實你已經有價值噶啦。你唔使做，你存在就有價值噶。唔係你咁，你有前提噶嘛？即係你要 achieve 到啲普世價值，你先至令到你存在，即係有價值啊嘛。即係譬如如果我係一個，假如你係講普世價值，你唔可以傷害人。咁但係如果今日就係傷害人嘅話，咁我嘅存在 suppose 係冇價值噶嘛？唔係啊，你都有價值噶，因為好似人權咁啫嘛。你就算傷害咗人，其實你都係人啊嘛，所以你都有人權，你都有價值。只要人存在本身就係有價值。咁即係唔關嗰啲咩普世價值事咯。唔關，我想話俾你聽就係人有價值呢樣嘢係可以好似普世價值咁樣推論出嚟。OK，即係總之你人出世咧就已經有價值啦。你嘅生命本身每一個人，不論你係即係 Donald Trump 又好，你係習近平又好，你都有你嘅價值。係啊。OK。咁因為咧，我聽落去咧，我就會覺得即係人人都有嗰個價值，即係我存在已經有價值嘅時候，咁呢樣嘢其實係唔足以令到我有自信啊！你明唔明？係。因為我覺得自信好多時源自於你同其他人嘅比較，咁所以當呢樣嘢呢個門檻，即係我最出世呢樣嘢都唔係我 achieve 嘅，你明唔明啊？點解你要 achieve 一啲嘢你先有價值咧？就係可能就係令到自己同其他人唔同咯。即係個獨特感，但係其實你同每一個人都唔同噶嘛。係，咁但係嗰啲唔同究竟係純粹存在嘅唔同啊，定係有冇優劣之分？即係嗰個價值究竟係，即係我一方面認同。人係有存在就有佢嘅價值，我 kind of 認同嘅。係啊。咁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又會覺得呢個價值係唔可以 direct 去自信咯。OK。因為每個人都有呢個價值，當每個人都有嘅時候，即係拋少少，即係我哋即係好低水準嘅 econ 咁先算啦。即係如果有一樣嘢係全世界都有嘅，佢一啲都唔罕有嘅，唔稀缺嘅，唔稀缺嘅，其實呢樣嘢係唔會有一個 value 喺度嘅，你明唔明？我最憎嘅就係 econ， 所以我覺得 econ 係垃圾。我都好憎嘅。econ 係垃圾，即係點樣去 support？起碼呢個啦，我認識粗淺嘅 econ 係垃圾嚟嘅。即係例如道德咁樣，例如呢個世界有一個好人，個好人就即係好值錢啦，好緊要啦。呢個世界個個都係好人，個好人就冇咁值錢，冇咁重要，冇咁有價值咩？其實唔係噶嘛。即係例如你對父母孝順咁樣，係只係取決於你同父母之間嘅關係。你同比起其他人更孝順，定係比起其他人冇咁孝順，其實唔重要噶嘛呢樣嘢。可能個分別就係在於，譬如嚟講好人呢樣嘢啦，因為對於你嚟講，好人係一個客觀嘅 standard。係咯，direct。但係如果我咁樣聽落去，我即刻諗嘅就係，當全世界都係好人嘅時候，其實就冇好人之分。係啊。所以你係唔會 realize 到我係一個好人。亦都唔會 realize 到對方係一個好人，因為佢只係一個人類，即係當好人係如呼吸一般日常正常，即係人就會係呼吸，係人就會係一個好人嘅話，你咪唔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好人咯？你只係一個人咯。咁即係話，如果呢個世界得一個人嘅話，嗰個人就唔可以係好人啦。都可能可以。佢對花花草草，佢對動物，佢對呢個世界都好好，佢都可以成為一個好人。呢樣我哋之前好似有講過，但係我就會覺得，如果假如呢個人真係得一個人啊，呢個世界只係得一個人啊，佢可能真係冇呢個好人同壞人之分，即係佢冇呢個相對嘅概念可能。係啊，即係我同意嘅呢樣嘢，即係你話得一個人嘅時候，咁嚟好似即係儒家思想所講嘅人。即係企人邊個人，其實佢都係講緊兩個人之間嘅關係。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哋可以話一個人，我哋好難判斷究竟佢係所謂好啲啊定冇咁好。但係如果你講係有價值冇價值，或者係呢個人對於自己嚟講，佢仍然係重要噶嘛。即係我哋對於自己嚟講，永遠都係重要噶嘛。我哋對於自己嚟講，永遠都係有價值噶嘛。唔需要同其他人比較。即係就算呢個世界有100個人，定呢個世界得一個人。我都係得自己一個自己，咁所以呢一個樣嘢，如果你即係一定要用 econ 去理解嘅話，即係佢永遠都稀缺嘅。係，但係我想問一樣嘢係點解我哋對自己嚟講一定係有價值？因為稀缺咯，如果你咁講嘅話，我哋對自己一定係獨特噶嘛。但係稀缺又唔等於嗰樣嘢係
即係稀缺係其中一個 factor 有需求啊嘛。係大家都想要咁先有用噶嘛。咁如果你習近平都好虛缺，你唔想要自己，係即係抽象呢個概念啦。咁你可能就有啲人會自殺啦，可能會即係放棄生命啦。我哋嘅生命仍然存在，我哋今日仲存在喺度嘅時候，就係其實你係需求一個自我咯。咩叫我就係需求一個自我？即係好似莊子所講啊，吾喪我。係我哋作為一個人，係現實當中我哋見到嘅自己啦，亦都有一個精神嘅自己。你其實係需要一個精神嘅我，即係你可以當為係一個理想嘅我啦，咁樣。咁如果你冇一個理想當中嘅自己，咁其實你嘅生命就好似行屍走肉咁啦。所以其實人點解會需求自我，需求一個精神上嘅狀態咧？即係你想改變，你話進步也好，你話你想即係生活得有價值也好，你就會要呢樣嘢噶啦嘛。而呢樣嘢就係得你自己可以定義自己嘅啫嘛。所以我會形容呢樣嘢就係如果你唔死，你唔係變行屍走肉，你就會有想要一個精神嘅境界。咁你要一個精神境界，就只有自己可以提供俾自己。唔喪我竟然喺你口中變咗行屍走肉，唔喪我本身係莊子入面係好嘢嚟。我唔係莊子個派噶嘛。但係咧，頭先講到一個位就係即係。假如每個人就係肉體嘅自己同埋精神世界係自己啦，咁精神世界自己可能係理想中嘅自己嘅模樣。咁但係咧，呢個時候我要講，即係假如係啲冇自信嘅人啦，咁佢可能就係我有一個理想層面嘅自己，但係嗰個自己我永遠都 achieve 唔到。我甚至乎唔係同人比較添啦，施主，我係同緊自己比較。我係想做一個理想中嘅自己嘅模樣，但係我咁多我俾咗好多 effort 落去，我始終都係做唔到。我對自己好失望，因為我現實嘅我同埋我理想中嘅我相差好遠。跟住可能再一步就會，即係我嘅話，我就會諗你憑咩諗到自己可以做得咁理想？即係點解你可以 set 一個咁大咁遠嘅目標俾自己？點解你會覺得自己 achieve 到？即係我唔知呢啲可能就係偏向冇自信嘅人諗嘢。Instead of我覺得我有一個咁樣嘅理想嘅自己，咁所以我就有存在嘅意義啦，存在嘅價值啦。咁但係我唔信自己可以做到，或者我就覺得事實上我的而且確做唔到，即係我可能 put 過多 effort 落去努力向嗰個目標邁進，但係我離嗰個目標好遠，所以我咪更加會有挫敗咯。咁呢樣嘢你就要區分到究竟有啲乜嘢係人係可以自己控制，有啲咩係人唔可以控制。即係例如你 set 嘅目標可能係話我要有1000萬咁樣，我有十幾億咁樣，我想 set 高啲嘅價錢。1000萬可能有啲聽眾朋友我有啦，可以啊。係即係呢樣嘢可能係你控制唔到嘅，或者話我想識飛，我想有對翼咁樣。咁呢樣嘢亦都係你控制唔到嘅。其實咁控制唔到嘅嘢咧，其實係唔關自己事。所以即係例如你定嘅目標係我想做一個好人，或者我定嘅目標就係我想做一個自律嘅人，例如係咁樣。咁相對而言咧，佢係一個你能力範圍以內嘅嘢，而且係冇乜外界嘅嘢可以影響到。咁呢樣嘢，我覺得先至應該同你嘅自信心係掛鈎。如果你係用一啲外界你控制唔到嘅嘢嚟打擊自己嘅自信心，咁你係攞苦嚟辛啦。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咧令我諗到，即係自信同埋有自知之明。即係好似有自知之明呢樣嘢咧，好似好負面咁嘛。平時即係通常我係問人你有冇㗎，即係覺得你冇嘅時候先會講。我有自知之明，咁都好嘅，都正面嘅。咁但係其實有自知之明同埋有自信係可以共存㗎嘛。可以。即係兩樣嘢唔係對立㗎嘛。係啊，即係你有自信唔係覺得自己無所不能，你係超人啊嘛。你其實係即係知道自己嘅 limit 去到邊度。你無論係成功定係失敗，其實你都仍然相信自己。你仍然都覺得自己有價值。其實呢樣嘢先係最重要。其實係咪反而有自知之明先至更加容易有自信？即係你有一個正確嘅對自我嘅評估，我先至可以對自己有信心。即係有信心係講緊，譬如我面對呢一個難關，我點解有自信可以面對佢？係因為我對自己嘅評估過，我係做到嘅，我係可以做到應付到呢個難關嘅。咁所以我就信自己，咁呢個係自信啦。咁但係自信嘅人唔係一路都係勇往直前啦，跟住唔係咩都做到，咩都衝咁樣噶嘛。咁所以同樣都係源自於一個自我嘅評估，評估得啱嘅話就真係，今次呢個難關，譬如要我拎起一個200kg 嘅啞鈴，我知道自己做唔到嘅，咁呢個就唔係冇自信嘅表現，而係只係我知道自己嘅 limit 去到邊度。即係人貴自知啦，呢個情況就好煩，死都要答翻啲。因為咧，我覺得有自信咧，我唔知各位聽眾有冇認識咁樣嘅朋友啦，即係主要會出現喺可能中學時期嘅男生們。
就可能性別定型。主要啫，我唔會一定，係即係主要就係認識嘅 mainly 都係中學嘅男同學們咧，有陣時就會對自己有一種莫名嘅自信啊。即係嗰一種咧就偏向，我覺得係所謂嘅自大。係即係自大呢個字本身就負面啲噶嘛，係啊，即係以我理解，即係細個學嘅時候啦，即係自信、自負同自大嘅分別，我唔知道究竟係咪真係咁分啦。但係即係自大就係冇能力，但係你好自信，咁又唔好啦。自負咧就係你有能力，然後咧又好囂張，咁就自負啦。即係自負係態度出咗事，係態度出咗事，唔係能力出咗事。咁自信咧就係即係單純係講你態度 OK 嘅，跟住咧你又好相信自己做到，就比較中性啲嘅咁樣。所以話其實嗰個態度即係謙虛同埋自信係可以並存嘅，其實，即係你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同時你好謙虛，其實可能係一個更理想嘅狀態。因為你認知到自己有啲咩做到，有咩做唔到，咁而即係去到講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自己嘅自信心建立咧，有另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即係人同埋即係不可控嘅因素嘅比較，即係人定勝天啊呢一個諗法。即係我幾時開始覺得我係有自信嘅咧？例如荀子就係講人定勝天噶嘛，我好中意荀子嘅咁樣，咁所以咧我自己就會覺得其實好多嘢，起碼喺你控制嘅範圍內咧，你可以即係控制得最多，排除晒嗰啲因素，其實你已經係好威噶啦。咁樣人係好有價值嘅咁樣。咁亦都係可能同以前啲宗教嗰啲咧，即係細個返嗰啲基督教學校啊、主日學啊嗰啲，成日講話呢個係天父嘅帶領啊，呢個天父嘅安排啊，咁各樣嘢。咁後來我就有一種類似反叛啦，咁樣我就覺得其實唔係喎，人可以控制嘅嘢，或者起碼唔係話人嘅能力啦，人同大自然比較能力都好渺小啦。但係喺我嘅德性上面，喺我嘅即係判斷正確與否呢一樣嘢上面，其實我係同其他人比，或者同神比，我未必係差啲嘅。我想講嗰句啊，即係唔知基督教或者即係有信教嘅朋友聽到會唔會爆血管啊？係你講，即係你係講話，如果有一日即係死咗，假如真係要受審判啊，或者成嘅話，你係有信心同上帝講係你錯。我覺得係㗎，其實因為當即係呢一個某程度上都係我最終建立一個自信嘅最後一步，就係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呢個世界有所謂天堂地獄，你上到去即係死後去到一個世界，有個人同你講話嗱，你而家做你以往做嘅嘢咧，我覺得唔好，我抌你落地獄，你會覺得即係因為你可以想象就係，如果你喺一個宗教嘅語境之下咧，你會覺得可以接受嘅，佢係超然全嘅存在，跟住咧佢係神，所以咧佢可以係啦，可以判斷呢件事。但你試下放翻喺現實世界當中，有一個皇帝，一個統治者同你講嗱，你咁樣做唔啱，我抌你落地獄，永遠受苦，冇得解脫。其實你會覺得佢係一個暴君咯，佢係一個獨裁者。上帝係啊，係咯。咁所以當你去咁樣去想像或者咁樣思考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用同樣嘅視角，就係我知道自己做嘅嘢係正確，我亦都可以推論到究竟我點解要咁樣做。其實呢樣嘢係冇人可以掹得走，包括咗呢個世界嘅暴君唔可以去判斷我哋，唔可以去懲罰我哋，即使可以折磨我哋嘅肉體，但係我哋嘅精神係唔會被即係呢樣嘢減弱噶嘛。咁對神都一樣嘅，其實對上帝都係一樣嘅。所以我自己會覺得就係即係唔係話你要我係對所有嘅存在或者神靈都係要好不敬，而係其實佢哋同你係同等咯。所以已經有啲不敬啦，所以又或者就係當佢哋話我錯嘅時候，你憑咩？你就會有嗰個自信去問翻佢轉頭。因為你諗過自己點解咁做噶嘛？嗰樣嘢係經過你嘅理性去推導出嚟。呢一個邏輯，除非你話最 basic 嘅嗰樣嘢，嗰個底層嘅，就嚟最初你可能係覺得唔傷害人，或者可能你覺得自由，或者你覺得人權嚟呢啲嘅嘢。你改變咗，你覺得呢樣嘢唔再重要啦。否則嘅話，其實你理性思考出嚟嘅嘢係唔會錯嘅。我覺得咧，即係我哋識咗咁多年以嚟咧，我覺得你有比以前自信咗。其實係咩？點解咧？因為即係我唔記得喺節目度有冇講過啦。即係我哋嗰陣時比較熟嘅話，就係可能源於你啲英文功課啦。你大學嗰啲英文功課係。跟住我嗰陣就係基本上係一個即係點講好咧？
見住一個啦師兄啊，跟住平時咧即係出口成文啊，跟住咧又好讀書好勁啊咁樣，即係我當年就係喺 O Camp 嘅時候見到你講嘢，心諗自己係咪入錯系㗎嘛？即係我心諗中文系係呢啲人嚟㗎喎，我做乜碌咗入嚟嘅咁樣嘅一個存在咧？你係咁，但係去到英文功課嘅時候咧，你去成個細路仔咁樣縮埋一嚿啊，跟住唔想掂啊，唔想試啊，跟住我問你一啲相對簡單嘅問題都好，你都會唔夠膽試去答我。係啊，嗰陣時咧，即係對於我嚟講，你面對英文咧係咁樣嘅態度嘅。咁但係嚟到呢邊咧，咁我之前有見過你同 local 啲朋友玩 board game 嘅時候啲對答啦，係啊，跟住最近我哋又有見另一個朋友啦，咁都係一個 local 嚟嘅，咁佢都即係你哋兩個之間嘅對答其實都係冇乜問題，你都咁講，即係不論係現場係有我或者有其他一啲你冇咁熟悉嘅香港人，係喺香港人面前講英文係壓力大啲㗎嘛，都好咧，其實你都會咁講嘢，你都會咁同佢講，咁咪同嗰陣時你做英文功課嗰陣係差天共地，我覺得嗰個態度係啊，咁我就諗緊係咪因為你更加即係依10年嚟，可能慢慢再加強咗嗰個信念，就係即係唔識英文或者英文唔好。冇錯噶嘛呢樣嘢，即係唔影響你個人嘅價值噶嘛。啱啊。所以可能我唔知關唔關事，但係令到你即係嗰個自信嗰個涵蓋啊，更加廣。即係可能以前個自信咧係唔 cover 到英文呢一 part 嘅，咁但係可能慢慢你而家真係成個人都變得有自信，唔係淨係你專長或者你擅長嘅範疇，你會展現嗰個自信，而係即使你唔擅長都好，可能都會有自信去展露你嘅生疏，或者就覺得我係咁樣嘅。如果你笑我係你有問題，都係嘅。即係我會覺得以前點解即係英文係一樣我好即係死穴嘅嘢啦。咁因為我即係由初中開始有英文中學，跟住一路成績非常之差，因為英文呢樣嘢纏繞咗我好耐。我覺得呢樣嘢有陰影嘅。咁隨住時間離開咗中學一段越長嘅時間咧，我覺得呢個陰影係有淡化咗嘅咁樣。咁而即係另一樣嘢就係即係可能經歷過即係14、19或者可能人越大嘅時候，我會覺得即係現實嘅嘢越嚟越冇咁重要。即係以前你都會仲會覺得我入唔到大學死梗啦，我要入大學咁樣，或者係即係就算可能我覺得成績冇乜所謂啦，咁但係你都會有一啲標準你會想即係達到。但係去到現實嘅社會，即係我哋可能所謂離開咗學校之後咧。其實冇乜評分標準㗎啦嘛，即係你當然可以話你賺幾多錢，即係咩職位咁樣，咁呢啲可以係，但係但係你又唔 care，我又唔 care，或者個社會又多元啲㗎啦，其實即係你可以用另一種生活方式，你唔餓死咪得咯咁樣，即係會變咗做我覺得我冇一啲以前嘅框框或者以前嘅束縛，咁冇咗之後咧，我就會更加覺得其實我又唔係話要你唔係考官，你又唔係俾分我嗰個，我同你講英文咁你聽唔明我講或者我講錯咗一個。咁我咪再講過咯，係啦，我唔會因為呢樣嘢而影響我嘅生活，或者我可能會冇咗嚟我好似以前咁樣，我英文讀得唔好，我入唔到中文系喎，咁我讀唔到中文喎，咁我會唔開心㗎，好大壓力㗎嘛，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脫離咗學校或者壓力嘅環境之下咧，你可以話我係再有自信咗，可以咁講嘅，而且或者我會將嗰個自信心更加扣翻落去，即係我就係做一個。自己啊，即係我存在，我做到幾多都 OK 嘅，我都接受自己嘅，就係呢個狀態。你而家威到即係我哋嚟咗英國啦，咁到入籍嗰陣時要考英文試啊，因為我哋兩個嘅大學 degree 唔用英文教啦，係中文系啊嘛，所以我哋兩個咧就算大學畢業都好啦，都係要走去考個英文試。跟住我都仲會有少少 panic 嘅，因為我覺得自己已經好耐冇考試，同埋英文嚟講，我真係覺得人生高峰期咧就係 A level 嗰陣啦，即係過咗 A level 之後，基本上啲英文咧都係即係插水式下降啊自己，咁但係反而係你同我講，好簡單啫喎，使乜擔心啊？我上網睇下啲人係即係傾偈嘅啫喎，即係可能有個話題，跟住就傾兩句。咁我而家個禮拜都去傾㗎啦。係幾威，即係你仲有信心過我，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今晚喺度傾啦，跟住傾下嘅時候，我就喺度諗，咦，其實你嗰個自信好似即係雖然咧，我覺得有啲可能你嘅舊朋友或者屋企人都好啦，可能會話你年紀越大咧，你啲稜角好似磨走嗰啲，即係你冇以前咁憤世嫉俗，冇啲位都係嘅。咁但係調翻轉，我覺得其實你係個人係更加有自信咗咯，比起以前。其實我啲稜角應該都仲喺度嘅，你即係需唔需要我顯露出嚟啫？即係其實我以前就算我大學嘅時候，
我表面上其實都唔係一個非常之有稜角嘅人嚟嘅，但係你撳到落嚟，即係我啲棉花喺出邊咁，你撳到你都會吉親嘅其實，所以我覺得可能唔係在於我自己究竟係咪更有稜角或者更有自信，而係我究竟仲需要有幾多嘅偽裝，可以少啲啊而家。原來係咁，即係而家先係真正嘅你咯。可能係再貼近真正嘅我多啲。因為我見到咧有啲講法咧，就係即係一個人嘅自信咧，都好關乎身邊嘅人係點樣啦。即係譬如如果係伴侶咁樣，咁如果個伴侶係成日都會批評你嘅，係唔讚你嘅，咁可能你都會慢慢個自信心會越嚟越低。又或者如果未有伴侶，可能就係父母啦，或者老師啦，咁可能你面對嘅批評多過讚賞好多嘅話，咁因為咧我始終覺得咧自信呢樣嘢唔可以完全係靠自己嘅，係靠自己嘅，唔可以完全 internal， 即係你完全可以靠自己嘅有自信嗰啲人咧，本身已經好有自信先做到呢件事。係，即係好似可能係嗰個第一下個動力係嘛？係，即係可能你細個嘅時候，咁你生活嘅環境都係多讚美㗎嘛，讚賞係比較多嘅，係。咁所以可能你由細開始就已經慢慢 build up 成為一個偏向有自信嘅人，咁再加埋你讀書嘅加持啦。就令到你更加可以成為一個更有自信，或者更加清楚自己因乜嘢原因而相信自己，而認可自己嘅一個人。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可能本身細個長大嘅時候係冇呢一種成日被讚賞嘅經歷嘅話，可能佢就會難啲。都係嘅。去成為即係去開始成為一個有自信嘅人。即係我諗可能就好似我嘅英文咁咯，即係我英文係纏繞咗我好耐，亦都受到好多嘅批評。好多人覺得唉，你英文讀寫障礙啊，你英文即係咯，即係可能會覺得去到呢一個位就係你冇得救噶啦，你入唔到大學噶啦。即係我嗰陣時其實都經歷過呢啲嘢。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自出世以嚟就係俾人咁樣面對嘅，咁樣去對待噶啦，咁會唔會我更難去建立呢啲自信咧？咁我都相信會嘅，可能你要走出嚟嘅時間更長。咁但係我相信，即係如果揾到一個啱嘅方向，就係你嘅肯定自己咧係由內在嘅。咁其實你總會慢慢可以一步一步走出嚟。如果你一路去尋求外在嘅我冇人讚我想揾啲人讚我，咁行極其實都唔會行到去自信嗰個位，因為自信就係自己信自己啊嘛。你靠人哋信自己，咁就即係條路遠咗咯。咁啊調翻轉講咧，我覺得比起你屋企咧，雖然我屋企都唔係嗰啲最嚴啊、最惡嗰種屋企嚟嘅，咁但係都相對有要求啦。我可以話係啊，有要求。咁所以可能再加埋我跳舞啦，咁就基本上點講好咧？即係你唔會係每一日都 keep 住聽到有人讚你嘅。其實我覺得應該都唔會少㗎，因為你小學嗰啲你都參加好多活動啊，你都有好嘅成績啊。其實你嘅讚賞應該都有㗎，係嘛？你可以話好犯賤嘅，就係喺學校咧，即係人哋讚你嗰啲嘢咧，我覺得係好容易做到咧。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嘅，即係頭先所講自信同唔自信，唔係在於你得到幾多，係啊，你個匯率係點計嘅先？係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有啲嘢你可能係我只係即係唔知聽落會唔會好傳啦，即係可能係好似呼吸咁樣，跟住就已經有人讚你，咁嗰樣嘢我冇 put 個 effort 落去咧，我就會覺得冇乜。即係冇乜成功感，冇乜成就感。但係如果嗰樣嘢係我好努力，然之後個 result 係好嘅，跟住如果再加埋人讚我咧，咁成件事就係一個 package 係非常之完美。因為你一定要捱苦，你先至可以享受啊嘛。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可能唔自信嘅人，我覺得某程度上都有少少自虐嘅傾向。所以我咪就係一開始問你咯。當如果全世界都係好人嘅時候，咁我做好人，其實我唔覺得自己做緊好人㗎。因為你唔需要經過努力，你就可以做到好人啊？會唔會係？就係冇嗰個比較。你就係要比較，你就係要俾人好，係一個優越感嚟嘅。你都可以咁樣講嘅，即係點解？或者唔係度度都係嘅，即係譬如英國呢邊咁，為好多香港家長詬病嘅就係，不論學生做到一撇屎咁樣，啲學生都會啲老師都會讚啊嘛。咁但係喺香港唔同啦，香港其實唔一定係為咗個優越感，而係你要俾人哋叻，你先至會有人讚。即係好少有老師或者家長係做到我知道呢一個小朋友佢其實搏晒老命都好啦，佢喺考試入邊只能夠最多只能夠攞60分，咁佢今次攞到50分，咁喺小學嚟講係唔合格先算啦吓。但係其實已經好接近佢嘅極限。呢樣嘢係值得欣賞嘅。我唔中意呢樣嘢，甚至乎係我唔需要佢接近佢嘅極限，佢只要做咗。我已經可以讚佢，但做咗係佢嘅責任嚟嘅，即係盡咗責任就應該要讚啊嘛。你未盡你嘅責任都可以讚，讚咩？
因為呢個就係佢其實佢唔係必須要喺度嘅，係佢俾人逼喺度嘅。佢做咗，佢 fulfill 咗你嘅期望，呢樣嘢就已經值得讚嘅啦。係。佢嚟上堂我都可以讚佢，即係我以前補過啲小學生咁樣。係。即係你話佢盡咗力，佢都唔合格，佢因為佢盡咗力，所以我讚佢。呢個當然可以，但係其實就算佢冇盡力，佢根本一啲都唔想嚟上堂。係。佢出現咗，其實應該已經值得稱讚嘅呢樣嘢。佢專心咗，佢1個鐘頭裡面，佢專心咗10分鐘。呢10分鐘佢專心咗。唔係咁，如果你話佢係唔想出現，但係佢出現咗，仲要再專心嘅話，咁當然需要讚啦呢樣嘢。即係呢樣嘢就偏向我所謂嘅盡咗力啦，去咗極限啦。係啊，去咗極限嘅就係佢唔單止出現咗，佢仲做多俾你喎。咁呢樣嘢我咪會讚咯。OK。因為你頭先咁樣講咧，就係我出嚟教之後，我提醒自己一樣嘢，which 我係覺得自己做得好嘅。比起傳統嘅老師，然之後你就覺得我唔認同呢樣嘢，點解要咁樣？ sorry， 即係唔係我係一個好唔一樣嘅老師啦，係嘛？即係我比較極端啲嘅。即係我就會覺得，如果係我長大嘅環境嘅話，就係可能係一個好 absolute 嘅 standard，就係你唔攞到 distinction 咧，你就唔會俾人讚，甚至乎你攞到 distinction，你低空飛過 distinction，即係你4跳舞嘅75分就係 distinction。點解唔攞多2分啊？點解唔攞滿分啊？你只係攞76分，可能當中有一個 session 咧，你係攞得特別低嘅，咁老師都會同你講話，呢個咁低分，即係或者會話平時叫咗你多啲做呢樣做嗰樣咁樣。我要同老師講，關你咩事？好難教啊呢個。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到我出嚟教嘅時候，我就會提醒自己唔好用一個統一嘅標準去睇我哋學生，即係每個學生都有佢嘅 limitation。做得好好啊你。明明咧1分鐘之前先係我唔同意，我唔認同，係咁，但係咧經過你咁多年嘅訓練都好咯，我係咁樣俾你咁樣打擊我，即係啱啱咁樣打擊我都係。唔係咯，我讚你喎，係咁。唔係啦，你喺度唔認同，我覺得我咁樣做都係好垃圾。點解一定要等佢哋付出咗先可以讚？都好啦，係唔會影響到我自信嘅而家。係。因為我只係會覺得你太離地，唔係我有問題。OK。咁但係我有呢一個覺得你太離地，唔係我有問題嘅呢一個自信，其實都係我覺得係關你事嘅，其實都，即係黐得你耐咧，都個人都莫名有多翻少少自信。咁都係好啊，都唔錯啊呢件事。係咁，所以即係如果我唔知啊，如果大家覺得自己係一個冇乜自信嘅人咧，不如黐去啲有自信嘅身邊。我想咁樣講，但係你要 make sure 自己黐嘅嗰啲人真係有自信咯，而唔係自負同埋自大咯。係啦。咁嘅話，你可能會對你嘅負面嘅影響會更加大，即係你學習唔到佢嘅自信，但係你可能會覺得喺佢面前你更加自卑。佢都 dominate 咗你咁樣，好似成件事。係啊，即係你就覺得自己只能夠聽佢講，因為佢係一個好強大嘅存在，而我就係一個小廢廢，所以我就 shut up and follow。我覺得通常真正自信嘅人都係開放，即係你有自信就係你可以想做你想做嘅嘢都冇問題，我可以跟你，我可以聽你講。其實有自信嘅人係可以做 follower 嘅。你可能諗緊嘅就係嗰啲自大或者自負嘅人，點解佢可以對自己咁有信心？所謂其實係因為佢有一套框架，佢喺嗰套框架入邊，佢係形成咗自己嘅 comfort zone。係。所以佢喺入邊，佢跟實佢嘅規則去玩，即係呢個咩球證、裁判、咩觀眾咩都係我嘅人。係咁嘅情況之下，佢先至可以對自己更有信心。係。咁但係如果你一挑戰佢嘅規則嘅話，佢可能就會發癲，因為佢會冇咗佢嗰個皇位啊。係啊，呢啲人就好危險咯，即係你唔可以黐埋啲暴君度，你嘅自信就會更加進一步受打擊咯。其實。咁你今晚咧又講自信啊，又講咩價值啊，跟住又自卑又自負又自大咁樣好多嘅字眼講咗出嚟啦。好多 concept。係啊，咁唔知大家即係聽到會唔會覺得好亂啊，或者成啊？因為其實今晚點解會講咧？其實就係因為即係我哋一開頭講嘅嗰個朋友之間嘅 deep talk 啦。咁我都覺得，咦，其實即係好神奇嘅一樣嘢就係。即係見到兩個唔同面貌，但係都係對自己好有自信嘅人。咁其餘嗰3個朋友，即係包括我自己咧，就覺得點解我哋呢3個人做唔到呢兩個人咁樣嘅咧？或者點解呢兩個人係咁嘅咧？點大嘅咧？係咁，所以都好好奇呢樣嘢。咁唔知今晚即係嘅分享會唔會俾到一啲嘅啟發大家啦？係咯，我諗大家就係睇下，如果自信心你想建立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比較緊要就係你揾到自己嘅獨特感咯。即係覺得自己係特別嘅，係重要嘅，呢樣嘢好重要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安全感，就係你知道自己都衰得嘅，衰咗冇問題嘅。咁如果你又揾到自己獨特又安全嘅話咧，其實你會比較容易建立到自己嗰個自信心出嚟嘅。而如果你覺得
外界好多嘢都支持唔到你 support 唔到你嘅話咧，其實可以考慮下向內求啦，讀下書啦，其實幫到大家嘅，我相信。讀咩書都要小心揀，唔好讀嗰啲即係心靈雞湯咁就會好啲。如果唔係，你就可能會變咗做咁我點樣可以得到多啲讚賞咧？或者盲目正向。盲目正向都係好危險嘅，即係你要誠實面對自己呢樣嘢係好重要，因為你真正嘅自信就係無論我係點，無論呢個世界點樣睇我都知道自己有價值，呢個先係真正嘅自信。哇！大家學嘢啦，咁我哋今晚講到呢度啦。OK，good night。